Pokemon Part 5 Action。你好，我係你嘅新節目主持人壞恐龍。我哋今日大家一齊睇下新嘅 Pokemon 故事啦。去邊啊？你好，我係傻鴨啊！你哋有冇咩地方介紹啊？我哋不如去個沙漠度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行啦。嚇！哇！但呢度有好大條山谷喎，點樣過去啊？跳落去啦！哇！我試下跳過去先，跳！哎呀，我成功咗啊！哎呀，我要救翻兩個朋友上嚟。係，你捉住我手。翻上嚟啊！好啦。咁我哋而家不如去個樓梯嗰邊啦。我見到一隻馬騮喺嗰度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出發啦。行過去。呀！有隻馬騮啊！隻馬騮瞓緊覺啊！呢度係咪動物園嚟㗎？應該唔係啦，呢度係樓梯嚟嘅。不如我哋叫醒佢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但係我驚佢一陣間咬人啊！唔驚啊，我哋三個唔怕佢一個嘅。我撳住咗佢，打走咗佢啦，壞馬騮啊！我哋翻返去屋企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翻去啦。今次 Pokemon 嘅故事就係咁多啦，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認住我，你嘅壞恐龍。